孖女為食團又食啦，我哋今日就去添福度嗌外賣。我哋就試佢嗰個片皮鴨套餐，只限外賣。咁有啲咩呢？有一隻片皮鴨啦、鴨件啦、菠蘿咕嚕肉、蒜蓉炒時菜、滑蛋蝦仁、龍蝦伊麵，原價258，外賣價88蚊。佢另外就有啲1至5嘅優惠，你哋自己慢慢睇啦。外賣嚟講，佢都算唔錯，片得好靚，個肉身都 OK，都 juicy 嘅，個皮就腍咗啲呢，始終都係外賣。佢跟一盒皮，而啲皮都好薄嘅，大約都有10塊多啲啲。有依個青瓜啊、韭黃啦、紅蘿蔔同埋甜醬，個甜醬都唔錯，帶甜嘅。睇下個皮真係幾薄噶，佢冇嗰啲麵粉味嘅，不過可惜係凍咗啫。包件俾大家睇啊！唔好意思，我本人太貪心啊！大家睇下，係咪都好多餡？個皮又薄，都係真係唔錯噶。佢隻鴨呢就冇切嘅，不過佢嗰啲髀呢喺翻晒度喎，同埋啲肉又多。大家睇下，佢冇偷工減料噶。大家望下啲肉有幾多啊？慢慢望，慢慢望，係咪好多肉呢？呢個我就冇食到啦，留翻聽日再斬件再食。個滑蛋蝦仁有驚喜，都有好多隻蝦，亦都好爽，有1隻、2隻、3隻、4隻、5隻、6隻、7隻，起碼都有7、8隻嘅。佢有用韭黃去炒啊，同埋呢個鑊氣都好夠。重點係佢唔油淋淋啊！咕嚕肉超大盒，你睇下，佢係塞滿晒噶。不過唯一就係始終都係外賣啦，所以個皮呢，即係個炸漿啊，係淋咗啲。不過個肉身又唔錯喎，佢唔係話好硬嗰啲，有肥同埋瘦嘅，好少會見到用橋頭嘅，通常都係用菠蘿。個橋頭甜甜酸酸，都幾開胃啊！個蒜蓉時菜都幾大碟，啲蒜味呢都幾香。不過呢，就因為外賣啦，所以啲菜就腍咗啲啦。佢個龍蝦伊麵都幾大兜，你哋睇下，真係冇搵我笨喎。通常呢，嗌外賣呢嗰啲龍蝦波子呢得嗰幾粒嘅，但係我有數過啊，佢呢度起碼都有6、7粒。佢個薑蔥味唔錯，有鑊氣嘅。啲伊麵呢，雖然係碎咗啲，但係個味唔錯，個鹹度搞得好好。佢個頭有蝦膏啦，同埋啲西蘭花都有好多棵。總括嚟講呢，價錢超合理啊！你買餸啊都買唔到呢個價錢啦，仲要人煮埋俾你添。所以趁佢仲有呢個優惠，真係要試下啦！買返屋企睇世界盃一齊食啦！希望大家中意睇我條片，下集再見。